Hello， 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 又翻嚟呢個畫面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唔講我哋係第幾日啦。咁今日我哋試食乜嘢咧？同樣都係七仔嘅嘢食。咁但係咧今日咧就只係試食3款嘅，因為咧今日試食嘅係飯啊，所以我驚自己食唔到咁多就無謂嘥嘢啦，同埋咧驚過籠嘅時候咧嗰個評測就有少少失準，咁所以就3款啦。分別係咩咧？第一款呢個嘅甲泡鬍角加埋呢個嘅蠣豆雞蛋，應該係讀蠣豆啊。咁呢款就係 Johnny 其實泰國最中意食嘅嘢食嚟嘅，咁所以我就想睇下佢究竟同真實嘅外邊食究竟個味道相差係點咧？因為咧前排啦，我睇到觀眾嘅留言咧就搞到令我心思思，不如我哋試一試食泰國嘅飯類啦，因為其實泰國嘅七仔好多嘢我都未食過咁所以就我哋試一試佢。然之後咧呢一個炒飯雞肉咖喱炒飯啊，我俾個名佢啦。咁點解我會買佢咧？因為咧佢係得翻盒49匹。咁補充翻一樣啦，頭先嗰個嘅甲泡鬍角咧就係呢個都係49匹。咁剩低咧另外一個咧，最後一個係乜嘢咧？就係一個嘅泰國青咖喱飯。咁我揀呢3款咧大家睇到我都有少少用心啦。咁希望呢3款比較我感覺上代表到泰國嘅食物嘅平民嘢食嘅時候咧，就睇下佢究竟喺七仔裏頭嘅表現同外邊相差幾多，或者會唔會比外邊嘅嘢食更加好食。OK， 咁咧今日有少少匆忙啊，總共咧其實係168匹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進入片頭嘅環節。好啦，經過咗片頭嘅環節咧，呢度再一次呼籲啦。如果觀眾嘅你係中意 Johnny 試食七仔嘅美食不管係飛碟啦、漢堡包啦、飯啦，之後可能仲會有餸同埋杯麵啦，仲有小食啦、零食啦。如果你真係中意嘅，不妨可以俾個 like 我，或者俾個留言我，等我做多少少嘅資料去統計，確定我嘅觀眾係中意呢一套嘅。咁嘅話一樣我會同大家講清楚，就係因為我做呢個系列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騰空咗一啲嘅時間嘅，咁所以變相觀眾嘅你對我嘅回饋，對我嘅少少嘅舉動咧，亦都係令到我更加捉到大家嘅喜好，令到我嘅片咧，你哋係更加中意睇，同埋咧係對你哋嚟講咧都會有啲嘅用嘅，咁所以就觀眾嘅你，熒幕前睇到呢度都未走，記得俾少少回饋我啊！不管係你同我講，喂 Johnny 唔好再做七仔啦，夠啦，咁我都會收到，係咪？我哋而家食嘢啦，咁講咧有啲少少嘅心裏話想講，係講咩咧？唔係討厭呢個系列，係咧，因為今日我喺呢個嘅酒店咧遇到個問題，佢就同我講下個月開始要加多我50% 咗啦。咁其實就已經超貴噶啦，計翻港紙3000幾蚊啊，所以而家密謀緊要搬去其他地方啦。咁咧呢度講一講啦，其實我都估唔到咩咧？因為我呢個酒店咧，其實本身個價錢咧已經係貴咗人哋好多噶啦，我知道。因為呢度補充下一點啦，如果未來都想好似 Johnny 咁樣嚟泰國住一段長時間嘅你，一定要做足準備。做足準備咩咧？例如你可以一早揾定個短期合約嘅地方啦，3個月至1年啦。越長時間咧，你住嘅地方就越優質同埋越靚越平。咁所以我去到依家先知，就發覺原來啲1年租約限定1年租約嘅地方咧，平我半嘅價錢，再計埋水電煤啊，都係我而家用緊呢個價錢有得找，仲有剩添啊，靚好多，大好多，家私齊好多。咁所以冇計啦唔夠準備嘛，唔知嘛，就冇有呢個情況去預備。咁所以而家咧被逼遷啦，佢同我講加租啊，咁所以我就努力緊啦。所以今日花咗好多時間去不停問下唔同嘅泰妹啊，睇下會唔會揾到一個適合嘅地方。咁今次 Johnny 咧揾嘅地方就會近 BTS 噶，希望揾到啊。因為問咗好多地方咧，其實到頭來佢都係話俾我聽，要1年嘅租約先肯租俾我，咁冇計啦，就係加上咧。我咧都有少少麻煩啊，要佢哋
幫我申請一個 TM30。觀眾嘅你知唔知咩叫 TM30咧？呢度咧都可以幫你哋補充一下。TM30咧就係證明啊，你係住喺泰國啦。咁有咩用咧？就係攞嚟申請呢個嘅居留權，即係好似例如 Johnny 咁啦，我用學生簽證去申請逗留喺度啦，所以一定要有需要 TM30。就唔同我哋旅遊嘅，旅遊咧就唔需要做 TM30，但係你好似 Johnny 咁樣咁長時間咧，或者你用個精英簽證都好咧，我估都係需要一個嘅 TM30，即係證明你喺泰國啊嘛，係好緊要嘅一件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變相到係乜嘢咧？有啲地方就算你滿意，但係佢如果唔肯幫你整個 TM30嘅話咧，對唔住啦，咁個話我係搞唔到個續簽嘅。所以觀眾嘅你一定要留意啦 ，TM30嘅重要性。如果未來嘅你嚟泰國嘅時候，真係好似 Johnny 住咁長咧，你就要問清楚人哋會唔會肯幫你整 TM30，因為咧有啲地方咧係唔肯幫你整嘅。好似講咗好多閒話，知識上嘅補充啦，即係中意泰國你而家呢一刻你可能未遇到呢個問題，或者可能未來你會遇到。咁希望我今日嘅少少嘅分享啦，你唔好嫌我沉氣。就希望你未來會有個概念啦，唔好話用唔得着，因為呢一步咧就係我行過噶嘛，我行過辛苦過遇過嘅問題，我都唔想中意我嘅觀眾遇到同樣嘅問題噶嘛。我講咗幾耐？其實講咗好似好耐，加上咧其實我都超肚餓，希望食得晒之餘咧，佢哋嘅味道都唔錯啊。就食中間呢個炒飯先啦，我聞上去就都香，但係咧就冇琴日嗰啲飛碟咁震撼，少少黐飯嘅感覺。係啊，唔係因為佢擺得耐所以黐住咗，係因為咧佢嗰個飯咧其實真係偏向黐飯嘅質地，所以我啱啱頭先都幾驚我係講錯，幾驚咧係焗得耐咧，所以佢變咗黐飯。依家呢副眼鏡咧個問題就出嚟啦，佢係咁跌落嚟啊，因為呢度太幼，貪靚真係搞唔掂。但係個問題貴我香港咁多咧，我真係有啲失策。嗱，咁食上去咧，接受嘅唔係太差嘅，加上40幾匹啦，佢唔係太辣，有啲香葉嘅味道。咁但係咧有少少估唔到就係咧，佢係用個黐飯整到好似黐飯咁嘅感覺啦，所以我都覺得幾特別嘅。咁講一講呢個嘅甲泡芋角啦，佢嘅呢啲肉粒就偏少嘅，個蛋咧就都冇話接受唔到嘅。咁平時唔係我哋嘅太陽蛋咁解，咁但係吉落去咧，佢都係識流心嘅。啱啱咧仲以為佢唔會流心，個蛋就唔使太多講啦，普通操作啦，我估都係。咦？咁佢呢個咧唔係太差喎，不過咧就少咗啲。佢就冇街咁辣，香味都仍然有嘅。咁但係呢邊飯咧，因為佢放咗個蛋嘅關係咧，所以水蒸氣跌翻落嚟啊，就變咗啲飯有少濕濕地。咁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都係呢個甲泡芋角同呢個解飯比咧，甲泡芋角好食啲。到呢個咖喱飯啦，60幾匹嘅我記得，青咖喱。講起青咖喱咧，我唔明點解我啲泰國朋友咧唔係咁中意食。食落裏頭咧就唔係太辣，個汁嚟講咧可以唔會話鹹到我即刻要飲水。咁但係一餸咧都一樣嘅，咁你唔好期望佢太多啦。入邊就係啲牛肉嘅塊。咁你問我咧，3個飯邊個最好食咧？呢個一定排最尾。咁但係因為呢個咧佢個蛋擺咗喺上邊，個蛋其實唔係太過好。咁但係佢要保持住一個嘅樣啦，吸引你買啦。咁所以可能佢個蛋咧，我估都落咗少少嘅防腐劑，係咪防腐劑啊？令到佢個形定咗喺度啦。咁所以搞到啲飯咧打開濕濕地，唔係太好。咁呢個咧因為貴20幾匹啦，
就冇呢個問題出現。咁但係講佢啲牛肉咧，都中規中矩嘅 ，OK 嘅。好啦，咁呢條影片咧試食呢3個飯就嚟到呢度啦，剩低就下一樣啦，老規矩，容許 Johnny 喺鏡頭之下咧就慢慢將佢哋食完。咁好啦，我係 Johnny，如果你中意我嘅七仔影片嘅系列嘅話咧，不妨可以俾個 like 同埋訂閱，仲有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係好緊要嘅一件事。咁我哋下一次嘅七仔嘢食再同大家見面。